小明最中意返學見佢個 Miss Chan， 但係有一日 Miss Chan 披上嫁衣，嫁咗去外星。取而代之嘅係一位惡魔咁嘅代課老師，佢堂堂鞭打小明，快啲交功課，搞到小明好大壓力啊！我好大壓力啊！搞到小明成日都肚痛，肚痛就要去廁所噶啦。老師可唔可以去廁所啊？但係代課老師以為小明玩嘢喎，俾你去啊！懶人多屎尿。冇啦，真係急喎！唔得啦，好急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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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終於小明賴屎啦！我出嚟啦！哇！佢賴屎喎，唔係嘛？好臭啊！而家咁大個都賴屎，賴屎啊！佢賴屎㗎，好臭啊！好臭嘅嘢唔好掂佢咯！從此之後，小明每次返學佢都好鬼死驚，驚得嚟又緊張，緊張結果又點啊？咪又肚痛咯，肚痛又出唔切門口啦，出得嚟都要返轉頭啦，結果我又遲到啦。根據 biopsychosocial model， 一個人嘅健康唔單止係要 biologically fit， 即係身體健康、身壯力健，仲要 psychologically fit 喎，頭腦靈活、身心暢快，更要 socially fit。因為 biological、psychological 同埋 social 三個 factors 係 interrelated 嘅。睇返小明，佢心愛嘅老師俾人吸走咗，不停咁俾惡魔鞭打，仲要俾同學歧視，搞到小明緊張得嚟有壓力。之後仲肚痛，痛屎都瀨埋噶啦！喺啲咁凄慘嘅情況之下，其實小明都未死得。其實小明罪不至死，你哋大家諗下啲方法幫佢減壓啦。我有壓力，你有壓力，佢都有壓力。今日我就同大家講 stress 呢個課題。喺我研究之前，其實佢已經提出咗一個 stress model，叫 GAS（General Adaptation Syndrome）。喺呢個 model 入邊，佢提出我哋嘅 response 可以分為3個 stage， 分別係 alarm stage、resistant 同埋 exhaustion。喺呢3個 stage 入邊，第一個 stage，alarm stage， 即係當你察覺 stressor 嘅出現，等我哋身體會作出適當嘅變化。等我哋喺 resistant stage 嘅時候，我哋可以作出適當嘅變化，例如我哋會同人打過啦，又或者走佬。當喺 resistant stage 嘅時候，如果時間太長，我哋嘅抵抗力就會降低。去到 exhaustion stage 嘅時候，我哋可能就已經會死㗎喇。佢用咗一大堆老鼠嚟做研究，發現當人面對 stress 嘅時候，係會作出一啲 non-specific 嘅 physiological response。所謂 non-specific， 即係無論我用 hair pipes， 定係用鉸剪，定因為用雞毛掃，老鼠嘅反應都會係一樣。啲 physiological response 同樣會經過一啲 stage， 但係人
同埋老鼠真係一樣，所以之後 Lazarus 就提出咗第二個 stress model。佢指出，當人面對 stressor 嘅時候，係會經過 primary appraisal 同埋 secondary appraisal， 然之後先至感覺到 stress 嘅。佢指每個人面對同一個 stressor 都可以有唔同嘅反應，就好似當呢3個人見到隻狗行近嘅時候 ，A 會驚到走人， B 會裝起個勢扮唔驚，而 C 係會踎低同隻狗 say hello。咁究竟喺中間呢度發生啲咩事呢？而家就等我哋打開我哋個腦睇一睇啦。當個 stressor 出現嘅時候，我哋會作出一個 primary appraisal， 分析一下呢樣嘢有幾咁危險，對自己嘅傷害有幾大。如果好似阿 C 咁樣，佢都唔驚狗嘅，仲覺得隻狗好鬼死得意添，咁呢個 stressor 對佢嚟講根本就唔係一個 stressor 啦。但係另一邊廂，對於 A 同 B 呢個 stressor 簡直就係危險啊！喺呢個時候，佢哋就會作出一個 secondary appraisal 啦。secondary appraisal 就係睇自己有幾多嘅 resources 去應付個 stressor。阿 B 因為恃住自己有把多功能反縮骨啫，所以佢就可以扮晒嘢唔驚啦。相反，阿 A 得2梳招，咁鬼死驚，梗係走為上將啦。講咗咁耐，係時候考下你哋啦。呢2個 stress model， 你哋講唔講得出佢哋有咩分別啊？